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番茄蛋花湯。咁呢度番茄500克，雞蛋2隻，另外有1片薑。咁呢個番茄呢，你可以選擇去皮或者唔去皮都得。去咗皮呢，個湯賣相就會靚啲。如果唔去皮呢，因為佢高纖咁對身體呢就有益啲。咁我今次係唔去皮嘅。番茄去咗呢個頂，切粒。咁俾一嚿薑啦，炒一炒呢個番茄，咁炒到呢啲番茄爛嘅時候咧，就加入雞湯。咁我呢啲係雞湯嚟嘅，如果你冇雞湯咧，你可以俾熱水，再加少少雞粉。啲湯再次滾翻嘅時候咧，就煮佢1分鐘。咁加入我哋嘅雞蛋啦，有啲人會熄咗火先加入，咁但係咧，我想啲雞蛋完全熟晒，咁我就而家加入，慢慢加入，唔好咁急。咁可以熄火調一調個味，俾適量嘅鹽，胡椒粉，些少麻油。俾些少葱花落個碗，或者你俾啲芫茜都可以嘅。